入到嚟之後啦，咁我哋咧就而家咁就順住呢條路咁就開始行啦。咁啊天氣啦，嗱啱啱我都講咗啦，係非常之凍㗎，所以咧可能要戴翻啲手套啊、冷帽啊、頸巾啊嗰啲啦，先至夠暖。咁啊見到啦，呢度有啲唔知乜東東，有啲似係霧啊。類似啦，咁啱啱咧有路人講啦，就係話有煙花喎，咁等陣咧可能會有煙花再放噶。咁我哋不如講下人嘅情況啦。咁人嘅情況咧都係相當之多噶，唔會話好逼，咁但係咧間唔中咧都會有幾個人咧係突然之間衝埋嚟嘅。咁啊呢啲啦都係好靚嘅啲。夜燈啦，咁咧，我哋而家入嚟呢一個 area，咁就睇下先。呢度係啦，咁其實呢啲啦，花咧都係由燈咧嚟組成嘅喎。咁因為啦，而家其實冬天嘅，咁所以咧就而家。OK， 咁就而家跟緊，咁就喺度我哋睇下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咧，因為我哋會分開4集嚟介紹。咁而家呢一個花嘅地方，第2集就去到呢度先。等陣我哋仲有第3同第4集。好，我哋等陣再見，拜拜。